又迎嚟啊一個新嘅一周，陪大家有個舒舒服服、精彩嘅開始。係啦，咁咧今日咧我哋要講啲乜咧？今日咧我哋有幾個話題嘅，主要講。咁啊，首先咧就係咧關於阿李生賣呢一個碼頭嘅呢單嘢咧，今日仲有一啲消息噶。其實咧呢件事真係睇嚟仲有得發展落去噶。點解咁講咧？首先咧就係有一啲媒體咧就話傳咧，較早前啊兩會臨結束嘅時間咧，就正值係咧呢個長和宣布咧賣出碼頭或者去旗下嘅全球港口嘅時間嚟噶嘛。咁就話咧當陣時咧身在啊北京嘅即係李嘉誠個大仔阿李澤钜咧，就咧已經立即俾咧一啲正國級嘅領導人咧去召見問呢件事嘅。嗱，我想同大家咧就係去講下呢單嘢。咁當然啦，呢個只係咧某啲媒體嘅講法啫，係嘛？咁所以咧，我哋陣間咧亦都要去辨別一下，究竟呢個講法咧係咪正確，或者啊根據呢啲講法咧，有冇一啲信息俾到我哋咧？我陣間亦都要睇下。咁啊，亦都咧會講下咧關於咧呢個大公報啊，已經咧其實係出咗第二篇嘅文章咧，去到講述呢件事情噶啦，即係繼之前我哋已經報道過嘅嗰個莫天真嗰個時評之後咧，再出多一個咧評論嘅。咁呢個評論咧，亦都被咧港澳辦嘅網頁係轉載咗嘅，即係第二次轉載咧，有關於咧今次評價李嘉誠出售包括巴拿馬等等嘅全球咁多個港口嘅呢一單嘢噶啦，已經係第二次去嚟到咧轉發噶啦。咁我哋咧轉頭亦都會睇睇呢篇文章咧，究竟係講咩嘅？咁啊，當然亦都要新鮮滾熱辣講下咧，即係講開呢啲大粒佬啦，我哋所謂嘅李兆基啱啱過咗身嚇，咁咧亦都想對比一下咧，兩個即係第一、第二嚟㗎啦，呢兩個係咪啊？即係以我哋香港嚟計咧，第一、第二就一個啱啱過咗身啦，一個咧就身陷咁大嘅新聞啦。咁所以咧今日咧，大家都97歲喎。係啊，大家都97係嘛？嗯，李嘉誠都係。李嘉誠都係97，係啦。咁啊，可以即係討論一下啦，係咪啊？因為畢竟咧都係一個時代咧代表咗。冇錯。咁咧仲有嘅就係睇下先，我哋仲要講下其他啦，包括咧。就係加拿大喎，加拿大咧咁啊，其實係今次嚟講咧，特朗普啊徵收關稅，其實可以話到咧，佢真係都首當其衝嘅。其實我哋今次想講嘅就係咧，雖然係特朗普嘅政策或者針對嘅國家咧係有我哋中國嘅，但係我自己覺得咧。今次特朗普新上任嘅呢一屆，嗰啲關稅嘅主角咧，其實係西方世界或者係傳統嘅盟友。咁而家咧，加拿大終於感受到咧乜嘢叫做霸凌或者叫霸權。咁咧，我哋可以睇下佢啲反應都幾好笑嘅。首先咧，加拿大啊就嚟到咧向呢個世貿提出申訴啊。然之後咧，上個禮拜就有講啦。就做埋啲細路仔嘢啊嘛，魯比奧咧嚟到加拿大嘅時候咧，就俾咗一塊超迷你嘅紅色地氈佢嚇，咁咧可以見到咧加拿大咧幼稚嘅地方嘅。咁但係我哋今日咧就想評論一下關於加拿大向世貿提出申訴，上面講下世貿呢一樣嘢啦。咁啊，同大家講下，而家加拿大啊。就知道最大嘅敵人就喺左近嘅時候，不斷咁尋求呢個世界嘅其他勢力嘅幫忙，仲諗到中國添。但係有人就同佢講啦，你要揾中國，你要搞掂一件事先。咁到底嗰樣嘢係乜嘢呢？先有資格同中國傾偈呢？咁轉題都話俾大家聽。然之後呢，就要講下關於，上個禮拜我哋報嘅嗰兩個滯留太空人啊，今日又傳出一啲希望喎，唔知會唔會又失望咧？係啦，嗱，不過呢個希望咧已經傳過好多次噶啦，
就係話嚟緊呢個禮拜啊，呢個禮拜啫就會派人呢，會派太空船咧去接佢哋走嘅。咁究竟個詳情係點呢？啊，會唔會再次失望呢？我哋轉頭亦都可以探討下啦。仲有嘅就係啊，我哋哪吒2嘅電影呢，今時今日已經突破咗150億元人民幣嘅嗰個票房記錄㗎啦。咁亦都令到哪吒2咧躋身喺全球電影榜嘅第5位啊，已經打到前啦，成功咧就將呢個原力覺醒，即係星球大戰原力覺醒逼走咗。而家咧準備挑戰啊呢個著名電影鐵達尼號去排第4㗎嘛嘅嗰個地位啊，咁我轉頭亦都會睇睇㗎。連同埋如果有時間嘅話咧，就講埋其他嘅新聞啦嚇。不過睇下有冇時間先啦，到時。咁喺節目開始之前呢，我哋做少呼籲先。而家新潮文呢，就會嚟緊4月22號啊，就會呢搞一個為期12天嘅南疆，即係新疆嗰邊嘅南疆之旅啊。咁我哋呢條片呢，最尾嘅15分鐘呢，就有一個呢行程嘅精華喎。呢個精華呢，係剪得好辛苦嘅，咁啊想大家就算啊唔去嘅話都要睇睇。咁若然大家有興趣去呢個旅程，就喺 WhatsApp 過去+85228274447嚟到報名㗎。嗱，我唔知有冇 delay 到啊我嘅消息，即係你可以 WhatsApp 過去嘅，分分鐘有機會會滿咗位。但係若然如果未滿位嘅話，仲可以報呢。咁啊都好好彩喎，因為呢個旅程都幾爆㗎嚇，即係報名都好踴躍。咁所以咧，如果你15、16諗緊去唔去嘅話咧，快啲 WhatsApp 過去+85228287447。當然啦，以嗰邊嘅即係我哋旅行社嗰邊咧嘅講法就為之最準確啦。有冇位就同埋就格仔明天就出發去呢個寧夏啦。咁所以今晚呢個直播咧，大家就我哋一齊相聚，傾得開心啲啊！睇咧，大家又睇得開心啲。咁之後咧就會係進入咗我哋嘅錄播咧就會係專題式，咁就資訊性啲嘅，少啲即係互動同埋暢談嘅，咁就比較認真啲。咁嚟緊啦嚇，嚟緊做到5月嘅咧都有我哋新潮文同埋百幾海味，為咗答謝大家嘅支持，咁有啲加碼嘅活動嘅，最受歡迎嘅即食海味產品呢個竹5兩牙揀翅係會加到竹7兩牙揀翅，價錢係不變。嗱，之前竹5兩牙揀翅咧一盒分到呢個4大碗嘅，咁其實咧一分嘅時候咧就似多個湯，咁係非常之足料。如今7兩咧，我都唔知分到幾多碗啦，最緊要食得大家開心。另外咧就係非洲13頭口花膠咧，一盒咧有2大件嘅，咁平時出邊咧係冇可能咧550蚊係冇可能有咁樣嘅份量。如今咧為咗大家開心，就加多2隻呢個18頭嘅南非吉品乾包裏邊咧，俾大家嚟到開心下。咁咧一齊煲嘅時候咧，味道就多分層次。另外咧就係老闆話老人家需要補身啊，中年人更加需要呢個膠原同埋呢個滋陰同埋保健。呢個極品嘅15兩嘅遼參刺身咧，就加到一定係超過16兩，足1斤，就叫極品嘅16兩足1斤遼參刺身。咁就因為咧呢個參咧就唔怕食得多，因為容易消化啊嘛。咁咧就亦都有膠原，亦都有大量嘅深海元素喺裏邊。咁所以非常之有營養價值嘅，係一個海裏邊嘅寶物。有興趣嘅朋友 WhatsApp 6803163368031633以上嘅加碼咧，全部價錢不變，為咗答謝大家。咁另外小死盤菜啊，同埋其他產品，例如話嗰個8頭乾包依然有嘅。咁再講多次 WhatsApp 68031633。好啦，咁我哋而家咧講下第一單嘢先啦。首先咧，我想講下咧，即係我知大家都好關心李嘉誠啊，不過等一等先係啦，因為我哋想講咗咧關於加拿大嗰邊嘅嘢先啦，其實都有關聯嘅，因為其實講咗咁耐啊，李嘉誠又好，或者佢最終呢單交易完唔完成到都好啦，其實源頭都係嚟自於特朗普而家嘅所謂招數啫嘛，係咪先啊？嗱，咁喺特朗普嘅心目中咧，其實佢就自己有個計劃嘅。當然啦，你可以話呢個計劃咧係一個咧
幻想式嘅計劃。大家咧睇翻個世界地圖咧，可能就會知道噶啦。點解特朗普啊會睇中格陵蘭、加拿大，留下墨西哥，跟住仲有呢個巴拿馬呢？其實呢，如果你打開個世界地圖，就唔難發現啦。呢紮國家連埋自己美國呢，其實就係同一塊嘢黐埋咗咁樣嘅，即係簡單啲講呢，佢就要將自己嘅領土或者係將自己嘅勢力呢，集中地擴張咁嘅意思。嗱，當然啦，你唔好話信佢啊，特朗普呢，即係話啊，佢要咁做就代表呢，第一一定成功，或者第二一定係能夠達到嗰個目的啦。就算唔吞併都好，可能會唔會將佢哋打成一片呢？即係佢而家都係噏啫嘛，攞把口，佢想咁做啫。背後嘅目的呢，其實都係想拿捏呢啲國家啦，所謂嘅。咁好啦，其中一個呢，反應最大嘅就可以數到係加拿大啦。嗱，加拿大呢，最近呢，做咗好多所謂反制措施喎。而當中最好笑嘅反制措施呢，我喺呢度呢，就唔擺圖畫俾大家睇嘅。呢個反制措施呢，啲美國人話好驚喎，而家咁嗱，有人就話係咪停佢電啊？停電都好驚，係咪啊？冇電用喎。咁咧，但係加拿大咧應該未做到咁絕嘅，因為佢都驚噶嘛，係咪先啊？即係如果咧停工咗啊，呢一個咧美國北部連接住加拿大邊境嘅電力咧，佢覺得如果真係完全 cut 佢電都驚玩唔起噶嘛，最多咧就係收下關稅啊或者點嘅啫。咁另外嘅就係其他嘅一啲產品啦，收翻啲對等關稅啦，作為反擊啦。但係咧，如果數到咧，依期話啲美國人最驚咧，話千祈唔好咁做啊，冷靜啲，加拿大啊有得傾嘅。而美國人驚嘅，你估係乜嘢制裁咧？係啦，大家呢樣嘢咧，關係到佢哋嘅精神食糧。係啦，關係到嗰啲美國人啊嘅所謂精神食糧噶。咁啊，開估啦，算啦，大家都估唔到噶啦。開估噶啦，係啦。就係啊，要停止咧一個加拿大所謂著名嘅網站係啦，係啦。而呢個網站咧就係大人世界嘅精神食糧，係啦，就係咧專放啲大人動作片上去嘅，係啦，所以個名就叫大人恰，係啦。而家咧呢單嘢一出咗嚟咋，嗰啲美國人啊即刻震天，係啊，哇！你冷靜啲。嗱，乜都有得傾噶，唔好咁樣做啊！千祈唔好咁做啊！咁樣，你睇下佢哋幾咁直接同幼稚啊，係咪先啊？即係你估唔到咧，打呢個貿易戰咧，係可以包含埋呢啲嘢噶，啊！即係真係咩層面都有嘅。斷供美國大人動作片網站，俾佢哋唔俾佢哋瀏覽啊，都係貿易戰嘅手段嚟噶，係。原來咧，你估唔到啊！什麼礦產重關稅，什麼能源重關稅，呢啲嘢咧都不及啊！將呢個平時嘅大人動作片嘅制裁咧，係嚟得更加直接，係更加到肉嘅，係刺激咗成個民憤，甚至令到美國嘅共和黨嘅特朗普啊，自己人有份投佢票嗰啲咧，都話：喂，咁其實有啲嘢唔使去到咁盡嘅，阿侵哥係咪先？咁啊，好多嘢都可以商量下嘅。嗱，話俾大家聽，即係相信咧，新潮文嘅觀眾咧係唔上呢啲網站嘅。咁我解釋下俾大家聽，呢啲唔係淨係放大人動作嘅片嘅網站，咁你可能好似以前咁上去，有需要嘅上去睇下咁啊過癮下，唔係，呢啲網站係一個經濟圈嚟嘅。首先就全世界有好多人呢會喺嗰度自己開台啦，係啊，即係大人動作片呢，呢個世界已經同以前唔同嘅，唔係話我做明星我先要去拍片咁，唔係咁樣。係其實自己開個賬號，可以喺上邊咧嚟到去即係做主角。咁有好多人喺上邊謀生嘅，尤其是美國人。咁另外咧就係美國嘅婚姻率，大家都知道啦，就係即係每兩對有一對離婚啦，遲啲可能每兩對有兩對離婚添，真係。咁咧西方人咧就好重視呢方面嘅即係閨房嘅生活，為咗令到閨房嗰度咧多啲即係佢哋叫做多啲情趣。同埋多啲花樣，
咁佢哋嗰度咧係其中一個去識朋友啊，去搞特別嗜好嘅地方嚟嘅。除咗自己將自己嘅過程擺上去，公諸同好，咁自己都開心埋一份啦，又可以識到志同道合嘅朋友啦，又可以搞嗰啲咁嘅大人 party 啦，即係嗱聽落好荒唐啊嚇！我哋新潮文觀眾唔啱呢啲嘢嘅，我知道，所以我話俾大家聽，即係西方嘅文化係呢樣嘢啫。所以你刪呢個咁嘅刪呢個咁嘅大人恰，就等於咩呢？就等於刪嗰個世界，即係大人世界、成人世界嘅 YouTube 咁樣樣。咁全世界有啲人，喂，我生活喺嗰度，我嘅社交圈喺嗰度，我嘅經濟都喺嗰度。你一刪嘅時候，世界大亂噶咯喎！咁樣唔止係美國喎，同係全世界歐美世界最主要啦。歐美世界係都喺嗰度，亦都話俾大家聽，等於刪咗個世界嘅 TikTok。係啊，等於刪咗個世界嘅 TikTok 一樣咁嚴重。咁咧亞洲呢邊都有好多從業者喺上邊做嘢嘅。甚至黃人嗰度啊，即係啲黃絲啊，嗰啲咁嘅靚仔靚妹都出咗2-3件喺嗰度有做主角嘅。咁啊，但係就我知啫，我係唔會睇嘅。係啊，呢個我可以擔保啊嚇。嗱，格仔可以人格擔保，成啲人係唔會睇嘅，係唔會睇香港嗰啲黃人拍嗰啲嘢嘅。係啊，呢個都好肯定嘅。不過鬼佬拍嗰啲又唔敢，佢唔敢擔保啦。就唔敢擔保啦。嗱咁樣講嘅。嗱我成日同人講。即係日本咧有啲大人動作片叫做咩 V 啊嘛，咩 V 咁咧，我成日擔保話，我話俾你聽，我從來唔睇咩 V 嘅。我部電話係我從來唔睇咩 V 嘅，即係好正氣咁走出嚟，因為成天羅自細唔睇日本妹。嗱咁啊，如果即係我講笑咁講啫，按照到嗰個咩大人恰嘅嗰個老細啊，如果佢學習咗阿李生咧，我呢個時間咧應該揾個買家賣出去嘅。再賣俾貝萊德，咁樣先可以做到班大雕噶嘛？喂，但係你知唔知咧？嗰個大人恰嗰個老細咧，其實係一個，亦都係一個即係我有研究啲嘢。嗰個人咧，當然係一班人啦，但係即係始創咧嗰幾個人咧係陰謀論嘅崇拜者啦，即係佢中意啲咩外星人又成又古靈精怪嘢。有成日咧就覺得咧美國有嗰啲咩 deep state 啊，即係嗰啲地下勢力啊，咩共咩會啊嗰啲咧，即係相信呢啲陰謀論嘅即係刺激人士嚟嘅。咁同埋咧就佢個人就比較唔可以話正氣，如果做得呢啲點會正氣啊？但係其實佢就協助打擊一啲不合法地上載不情願嘅嗰啲咁嘅資訊上去嘅人，即係有啲人咧就中意上載一啲私人嘅嘢咧，就攞嚟攻擊人哋嘅明星啊，或者陷害人哋噶嘛。咁佢係最先走出嚟協助打擊呢啲嘢。咁佢其實咧佢係不似美國嘅行為，意思即係話佢唔會好似成哥咁樣為咗錢就賣盤。如果美國逼佢嘅話咧，佢係會企硬唔賣嘅。咁我都相信係，所以先我話講笑咁講。佢係好憎嗰啲咁嘅咩陰謀論啊，咩勢力擴張啊，如果地下嗰啲控制嗰啲。如果個個都好似阿成哥咁啊，哇！我諗啊，呢個世界咧，即係即係點講啊？即係好冇趣味咯，會變到即係喐下就跪低，喐下就跪低咁樣，係咪啊？咁當然嗱，我哋而家陣間會再講噶啦，可能唔成嘅單雕啊。咁好啦。講笑就講完啦，講下佢嗰啲關於呢一個咧，加拿大就美國加徵呢個鋼鋁關稅咧，向世貿提出申訴。咁而家加拿大咧就好似一個從來都冇面對過呢啲打擊嘅國家，個反應咧好焦急啊，就好似好不安咁樣。咁咧佢就將呢件事咧告上世貿喎，咁啊希望咧世貿即係 WTO 啦，世界貿易組織咧就主持公道啊，咁話。其實咧，我想講咧，加拿大真係可以話到係咧，識話人就唔識話自己嘅。其實最早搞呢啲咁嘅貿易壁壘配合美國嘅，咪你自己咯。正如我哋上一集講，就講最近啊，加拿大向我哋中國出口嘅電動車加徵100% 關稅，喂，你而家就美國加你關稅，你又識揾世貿嘅，咁你自己做嗰啲嘢，你唔識揾世貿嘅喎，係咪先啊？
即係我想講就係 WTO 世界貿易組織，當然啦，面對住好多不公嘅，即係例如美國呢啲咁樣加徵關稅嘅時間咧，好多時啊，即係啲國家都會揾 WTO 嘅。嗱，好似我哋中國咁啦，基本上咧每一次都會即係唔係叫尋求世貿幫助，係都知道係冇用噶啦。講真嗰句係咪先啊？想協助佢做一個公平嘅組織，係啦。但係可惜嘅就係呢個組織咧，真係好令人失望。係啊，TO 又好，HO 又好。其實如果 WTO 啊真係一個咧公平嘅組織，早就喺2018年特朗普貿易戰1.0嘅時候啊，就應該企出嚟主持公道啦。根本仲冇講過嘢嘅，完全擺到明就係唔公平噶啦，擺到明就係一個不對等嘅帶有政治立場目的嘅一個關稅政策嚟嘅。冇錯，一開始呢，其實就係想打擊我哋中國嘅呢個完善嘅一條龍生產鏈，所以呢個組織先至嗰陣時候呢，就咁嚟到去。其實啲西方世界設計呢樣嘢諗住搞我哋嘅。冇錯啊！而家你加拿大就揾 WTO， 當然啦，我都認為到咧 WTO 係唔會講任何嘢啊，唔會做任何嘢嘅，即係當冇件事咁樣嘅。係啦，嗰陣時候美國啊收加拿大25% 關稅，佢哋都揾 WTO 啦，亦都係可以做啲咩呢？冇錯，所以咧呢啲所謂嘅世界組織咧擺出嚟就好似擺到好高咁啦，即係個地位或者個道德高地好似好高咁樣嚇，好似咧世界為到世界嘅公平着想嘅組織嚟嘅，實質咧根本就係一個咧，實質離晒地啦。係啦，俾西方世界操控嘅一個組織，只不過係一個對佢哋有利嘅時候咪講咯。當然啦，如果以西方世界為首嘅美國嚇，佢一定唔敢反抗嘅。所以我睇咧今次加拿大揾 WTO 咧，去到即係講述呢個美國對加拿大嘅鋼鋁啊徵收25% 關稅咧，我諗佢都係當睇唔到噶啦，因為加拿大唔夠美國惡噶嘛，係咪先？所以話咧，佢揾呢個 WTO 咧，真係相當幼稚，我自己覺得都唔睇下自己啊，加拿大你自己本身咪一樣係啊，配合住即係之前啦，配合住美國咧呢一個政策，仲要走到最前線嘅嗰個。而如今啊，美國對你啊做翻相同嘅嘢，你就咁嘅反應，都可以話咧自己食翻啊個回力鏢啊！而且咧仲有單搞笑嘢就係咧，加拿大咧做出一個幼稚行為，就係呢一個咧超迷你紅地毯歡迎魯比奧嘅畫面啊！咁我哋睇睇呢個先。身為國務卿咧，都一定要做出訪嘅，無論你幾咁冇存在感，同埋幾咁不稱職都好咧，你都要出訪嘅。咁啊近近地啊，喺上個禮拜去一個加拿大啦。咁魯比奧咧就去到 Quebec 嘅國際機場嘅時候咧，其實就本來冇紅地氈俾佢噶啦，咁啱咧地上有灘水喎。咁咧唔知邊個啊？加拿大嘅外交咧應該人急生智就諗到啦，橫掂有灘水，不如咁啦，整張紅地氈細細地嘅，懶係冚住灘水嘅時候咧，順便揶揄佢，咁咪可以一石二鳥啊！據聞咧，呢一塊地氈咧就應該係1米長啲啲，2米都唔夠啊，亦都冚唔到灘水。係啦，咁但係咧，佢哋諗到咁啦。嗱，若然美國怪者上嚟話點解個地氈咁細嘅時候咧，我哋咪話咯。個地氈本來係冇地氈㗎，純粹冚住灘水嘅啫，咁樣係因為佢可以講嘅，就話咧嗱，你依架魯比奧嘅專機係你美國人揸㗎嘛，咁嗱咁啱你又揸到去咧一個位置就有灘水，即係泊機位嗰個位啊，跟住你知啦，跟住有架車咧係有條樓梯㗎嘛，跟住喂咁啱嗰度有灘水係你揀個位，唔係我特登整蠱你，嗰度有灘水，跟住叫你泊喺嗰度，係你自己揀嘅啫喎。咁而家我好心幫你冚一冚佢，係咯。你唔多謝我，仲要嚟話我。喂，我而家好心幫你冚咁好請宵夜啦，仲嚟話我。係啊，本來呢塊地氈係冇㗎，你知唔知我揾呢塊地氈揾得幾煩幾辛苦啊？係啊，仲要咁樣講。
咁你哋話睇到咧都幾幼稚嘅加拿大啲行為，所以你見到咧佢哋即係佢哋唔懂得一樣嘢就係咧叫做將心比己啊。當佢哋咧譬如搞我哋中國嘅時間咧，就好落力咁搞。我哋提出一啲抗議啊或者反抗嘅時候咧，仲嘲笑我哋。相反啊，美國對住佢加拿大做同樣行為嘅時間咧，就咩嘢低 B 嘢咧都做得出嚟到去，即係好似細路仔鬧情緒咁樣咧，佢反抗。可能對住美國，只能夠喺呢啲位度出到口氣咯，又或者只能夠喺冰球比賽嗰度。即係嗰個冰上曲棍球比賽嗰度贏到，咁就只能夠喺呢啲地方度發泄下咁樣。係咯，即係所見咧，其實咧西方人同我哋東方人諗嘅諗法咧係好唔一樣嘅，亦都可以見到佢哋嘅任性同埋放肆係已經累積多年咧，先至會做得出呢啲咁嘅行為嘅。咁好啦，我哋咧就講下呢個哪吒2嘅電影先啦，跟住就會進入主題啦，大家放心啊！加拿大都好多華人嘅喎，係啊，啲加拿大一定多啦，進貢咗幾多票房俾呢個哪吒咧？咁都應該有翻咁上下嘅。如果咧大家應該住喺加拿大就撳唔到哪吒上映噶啦，可以叫啲朋友講下，因為佢哋會清楚啲。我哋有好多朋友咧。都住即係我哋嘅觀眾朋友啊，都住喺加拿大噶嘛，佢哋啊最清楚啦。你哋睇咗呢個哪吒2未啊？喺加拿大嗰邊係啦，嗰邊院線播放哪吒嘅情況如何啊？係啊，冇錯啊，因為咧其實北美票房啦，成個咁計啦，美國嗰方面一定就有一定嘅限制嘅，即係唔係話咁多嘅院線咧都會播住哪吒2啦。咁加拿大嗰邊我哋就唔清楚啦嚇，美國我哋就知嘅，因為亦都有啲觀眾朋友向我哋講過。咁但係無論點樣整蠱做怪都好咧，佢都係阻唔到哪吒2票房嘅進一步上升嘅。咁截至到呢一刻為止咧，哪吒2嘅電影咧其實已經有邁進咗一步啦，已經進入到啊全球電影榜嘅票房紀錄裏面咧。第5位啦，咁我哋可以睇睇呢一幅圖嘅。咁咧而家咧就將呢個星球大戰原力覺醒咧就即係拉咗落嚟啦嚇，拉下馬，咁啊代替咗佢嘅位置，變成咗第5名之後咧，而家嚟緊就會挑戰咧呢一個啊鐵達尼號佢嘅記錄啦。嗱，相信到呢一刻為止咧。我哋有2個數字可以睇到啦，一個係以人民幣計價，一個係以美元計價啦。咁而家咧就有傳聞話到啊，哪吒2嘅嗰個票房咧，以人民幣計啊，已經咧去到160億噶咯。而家呢度睇到係150啫嘛，係嘛？係。咁因為呢個係2日前嘅。哦，咁一定係啦，係咁攀啫。我都未睇。我諗住你走咗嘅時候，我去睇。係啦，因為我聽日就會去呢一個即係3省，即係呢個咧，青海省、甘肅省同埋咧呢個寧夏嘅。咁啊去3個省。呢個好有代表性。等你凱旋而歸嘅時候咧，同觀眾講下呢3個省對我哋國家戰略有幾大影響。係啊，而家講下啲軟實力戰略。同埋話唔定到我翻到嚟嘅時候啊，哪吒已經代替咗鐵達尼號啦。喂，咁好啊？係啊，係啦。嗱，首先即係表示咗咧，我哋中國嘅神佛係嘛，嗰啲滿天神佛咧係打得贏啲外星人嘅。啲 Star War 係啊，打贏嗰啲星球大戰先啦。打贏嗰星球大戰啊！喂，呢個係咪咩 I'm your father 嗰個？唔係嗰個係嘛？嗰個叫 Star Trek 定 Star？ 哎，是但啦，唔理，我都唔識呢啲嘢嘅嚇。咁啊嗱，有個 Star War， 有 Star Trek， 好似2樣嘢唔同。我都唔識呢啲嘅，其實講真，我冇乜興趣嘅對星球大戰。真係唔理佢唔理佢邊個哪 Star。咁啊，鐵達尼號
係一部公認全球，即係當時好 hit 嘅電影啦。大家應該都即係雖然時隔多年啦，但係都應該會記得咧，當年嗰個震撼程度都真係幾勁嘅。嗰時我哋好細個咋，咁咧但係嗰啲女同學咧，據聞話睇咗成7-8次，我心諗大佬有冇咁好睇啊？係咁啊！如果大家有聽我哋之前2集直播嘅，亦都係因為咁而種下咗千古嘅仇怨，同阿 Santino 呢個同阿迪卡比奧係啦，就係因為我中一暗戀嘅嗰位女同學，居然大聲攞住迪卡比奧嗰張卡嚟到話好靚仔迪卡比奧，咁我即刻心如遠墮，跟住我發誓，我一定要做到亞洲第一男女關係高手，就踏上咗兩性心理之路。其實就要撫平我個內心嘅創傷，講下笑啫，講下笑。咁啊，而家你睇下個票房咁樣計咧，嗱我當哪吒2就未去到160億，接近啦嚇，以人民幣計價呢度啊，睇到。咁呢個鐵達尼號都係164億，164億02,300萬啦嚇。咁樣睇嘅話咧，其實已經好近噶啦。相信咧，佢挑戰鐵達尼號嘅呢一個趨勢咧，都係一定做得到嘅，我相信。同埋咧，而家電影咧放映到今日嚟講咧，其實都唔夠2個月，因為1月29號先喺我哋中國大陸上映啊嘛。而家3月17號都唔夠2個月，係咪啊？所以個後勁咧依然可以比較凌厲，雖然已經過咗最快即係增速嗰段時間，但係而家咧。呢個後勁咧都唔好話最高速啦，但係都有中速嘅，即係中段速度嘅嗰個。冇錯，我哋中段啫嘛，話放6個月噶嘛。咁係啊，如果我哋淨係中國呢邊啊，放6個月一定過鐵達尼，可能甚至追貼到呢個第3名添啊。係啊，第3名嘅《阿凡達水之道》就168億嘅票房啊嘛。咁68咋？係168咋係啊？咦？咁應該哇追到佢添喎，應該可能係啊！我信跑多3個月一定追到。而家只不過係話第1、第2名咧就拋離第3、第4名係比較遠啲嘅，即係一上由168就要上到200幾啦。咁呢下係遠啲噶嘛？咁所以嚟講咧，你坐4望3係基本做得到嘅，我自己覺得。如果咁樣嘅時間咧，我哋哪吒2嘅電影打入到全球票房第3名咧，我就自己覺得咧已經咧係掂咗噶啦，即係而家都當然係掂咗啦，但係即係我話嗰個歷史任務啊，已經係我覺得咧超額完成噶啦，去到第3名嘅話，完全超額完成，有一套電影係屬於我哋中國嘅，打入世界票房頭3名，而睇下。呢個全球電影嘅票房榜裏面呢，頭50位全部都係美國電影嚟嘅。而家就係有一個中國國旗喺你咁多面美國國旗裏面插入去，仲要壓住頭嗰個位，等你硬眼。係啦，好個意義在於咁樣啊嘛。嗱，所有嘢咧背後咧好多足機喺裏邊，咩原力覺醒咁啊，贏咗 Star War 嗰個。咁首先我哋中國喺航天啊已經贏咗美國先啦。另外咧就係我哋中國嘅力量覺醒啊嘛，就贏咗佢鬼佬嘅覺醒啦，啱唔啱先？不過咧，佢哋就瞓咗未醒，未醒啊？係啦，然之後未醒，原來未醒。咁跟住咧，原來未醒，唔係原力覺醒。係，然之後咧就係我哋連呢個即係同大家報道咗世界最難做嘅3種船，航空母艦。液化天然氣船同埋呢個大型郵輪，我哋中國都攻克咗啊嘛，所以亦都打冧咗呢個鐵達尼號，而佢哋啊沉，我哋係起啦，係咯，有足機嘅，係啊，然之後咧就去問鼎水之道，應該會呢期咁多港口啊，關於航運水嘅嘢，會唔會有關聯咧？我應該有關，唔知應該有關聯，所以咧所以呢個李嘉誠咧就要 kick 一 kick 佢。係啊，就喺度出賣咗我哋啲水嘅港口，咁咧就要 kick 一 kick 佢。不過應該阻唔到嘅，因為咧你發唔發覺其實我一睇呢個水之道咧，你發覺呢個好 Chinese 啊呢個字，即係如果你鬼佬世界講咩水之道呢啲係我哋中國人講嘅嘢嚟噶嘛。因為點解咧？我哋中國人咧，老子嘅《道德經》啊，老子嘅《道德經》裏邊有句説話咧，就叫天下莫由弱於水。
咁其實即係咧，就係即係講緊陰陽之道啊、攻守之道咁嘅嘢，即係老莊啊。咁裏邊咧，其實就多次咧，老子通常好中意用水嚟到引用一啲嘅哲學同埋道理嘅，所以水之道呢樣嘢本來就係我哋中國嘅嘢嚟嘅，邊輪到佢鬼佬嚟到講啊？所以應該會過埋佢嘅。啊，咁樣講得唔得？可以啊，咁啊一過咗第4名鐵達尼號咧，到時咧佢就可以 U jump I jump 噶咯喎。係啊，佢到時最好佢 U 針，佢都針，兩個都針，就爬去頭先。好老啦，佢哋兩個都好老啦。咁我啱啱諗起咧，既然哪吒2個威勢咁強啦，係咪啊？咁啊以呢個西方世界嘅一貫態度，可能睇唔順眼噶嘛，有啲人啊睇唔順眼噶嘛，咁心諗，唔可以俾佢咁即係叫做咧攞晒風頭嘅咁樣。其實咧，佢哋可能嚟緊真係咧會拍一套咧，嗱，即係唔係話我哋教佢啊，係可能佢哋自己都諗到。就係咧，我嚟緊要攞翻個票房，起碼咧今年裏面咧，唔好話追過哪吒2都有套戲咧爆得出先得嘅。可能咧真係好似我哋話齋嚟緊拍一套咧，佢哋冇滿天神佛嘅喎，唔係唔使拍呢啲嘅。仲有個話題咧，嗱又俾橋你啦，嗰個姓杜嗰個導演，阿杜係啊，好多嘢拍嘅。其實呢個世界係你冇計啫。就好似頭先我同你傾緊偈咁樣咧，係等我靈機一觸，即刻諗到有套電影咧一定好收嘅。如果你拍得出嘅話，就係咧關於頭先星球大戰原來未醒啊嘛，係原來可以你即刻整翻套咧類似嘅，就係登陸月球之原來未醒，係啦，故事講述翻50多年前啊。呢一個咧登月嘅計劃裏面咧，可以完全咧講翻裏面嘅造假或者係咧嗰啲陰謀論嘅。相信呢套戲咧唔係我哋好賣，你知唔知啊？啲票房唔係我哋好賣。當然，如果喺中國播映咧都好收嘅，一定好收嘅。因為西方世界其實都好多人懷疑有冇人登過月噶嘛。當年係嗰個首先提出係佢哋提出先㗎。而且咧講到好刮料係佢哋刮，係啦，佢哋刮先噶，唔係我哋刮先噶。我哋抄佢哋料，係啊，我哋係刮得仲深啊！我哋係睇下佢啲嘢嘅啫，係啊。呢套戲應該好收啊，係啊，即係或者整翻套咧月面係咩暗之月面暗月係啊，暗月者整翻套，你又可以叫翻 Omega sponsor， 係啦，又得係嘛？有費事等佢有得。有個理由出下鏡啊嘛！正所謂窮則變，變則通啫嘛。嗱，你依家咧俾人踢爆咗，原來冇登月嘅，到時咧嗰個牌子啊，又可以出翻隻咧踢爆暗，係啊，爆版，係啊，踢爆版都好賣㗎，係咪先？講笑啫嚇。咁好啦，嗱，我哋就祝呢個哪吒2電影咧喺我格仔去完金轉西北3省翻嚟之後咧，希望能夠咧。踢走鐵達尼，跟住咧再挑戰第3名，好唔好啊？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講下一啲本地嘅新聞先啦。因為咧，今集嘅主角係我哋本地嘅香港嘅冇人唔識嘅2位人物啦。咁首先咧就要講下咧，致敬先啦。係啦，阿四叔咧就啱啱去咗，咁啊。因為四叔都係咧，即係一代風雲人物啦，係咪先啊？亦都代表住一個時代啦。咁所以喺呢度咧，點都好都要咧，即係講翻句一路好走係嘛？佢始終人都去咗啊嘛，係咪先？我都見到呢啲有陣時候都不禁黯然，就係哇！以前我哋自細由細到大睇嗰啲首富響當當嘅人物啊，咁逐一逐一。就都老啦，真係始終都。即係雖然你成天羅啦，我自己你知道，我有時候說話都中意即係批評下人嘅，同埋之前2集都批評過啲地產商咁樣樣。咁畢竟咧都係曾經喺香港帶領住我哋去即係奪標嘅一啲代表性人物，同埋時代嘅代表性人物，我都係即係心存呢個致敬嘅。無論係即係有做啲咩。一定有功，一定有過嘅，唔同嘅人。同埋咧，係啦，正所謂冇對比冇傷害啊嘛。冇錯。而家你對比起上嚟咧，哦咁樣。
阿四叔好似 OK 嘅喎，其實都係咪先啊？係，喂，即係起碼你唔係即係嗰啲叫咩啊？賺到盡啊嘛，即係做人嘅嘢係咪先？可能你係啦，你亦即係所謂功與過啊，就當你商場如戰場，你辣手賺咗錢翻嚟，咁再睇你做咗幾多功咯，對社會公德啊，同埋影響啊，同埋對呢個我哋嘅文明嘅幫助啊，同埋香港嘅地位啊，睇你即係做咗幾多呢方面嘅工業公德咯。咁啊，我點會黯然呢？仲有個原因咧，就係尤其是今年立法會又選舉啦，咁就呢啲我哋唔講住啦，香港內政嘅嘢就係咁所謂嘅呢班大佬走晒，下一代香港人呢三個字。個 reputation 啊，個名譽就落咗喺我哋呢一代人嘅手上邊嘅咯，即係我就會往往喺度諗啊，若然我穿州過省去到個世界唔同嘅國家，啲人望住我嘅時候，我又可唔可以令到佢哋覺得香港人係威嘅咧，係有面嘅咧，係值得受人尊重嘅咧？我有冇咁嘅能力去做到呢樣嘢咧？即係因為下一個即係不論即係人始終要走嘅，一代新人就送舊人。咁想唔想都好啦，香港人三個字就落喺我哋手上邊個，我哋個膊頭上邊個，咁我又即係做得夠唔夠咧？我對唔對得住呢三個字咧？咁即係我永遠會諗呢啲嘢咯。咁啊嗱，咁啊數翻下四叔李兆基嗱，佢嘅籍貫咧就係順德嘅，咁我諗呢個大家都知噶啦。咁啊，因為咧屋企排名第四，咁所以咧佢就有四叔呢個名嘅，係啊，咁樣嘅。即係睇翻啲報道啊，我以為咩所謂咩四大家族排，可能排1、2、3、4咁嗰啲。佢都唔係排第四咧，如果咁，所以排第二噶嘛。咁好啦，佢出生嘅時候咧，屋企係相對比較富裕嘅，佢嘅家族咧就喺當地啊，即係順德嗰邊咧。就係經營黃金匯兌同埋外幣買賣嘅。1948年咧，20歲嘅李兆基咧就帶住爸爸俾佢嘅1000蚊港紙，咁咧就隻身嚟到香港創業嘅。咁啊，應該大家都知道呢啲歷史噶啦，不過我都照講下啦。30歲嗰陣時咧，佢就同郭德勝同埋馮景禧咧，咁啊連同幾位人物咧就合資咗啊呢個永豐企業。跟住後到尾咧，李氏即係佢自己啦嚇，郭德勝同埋呢個咧馮景禧啊，三個人咧就另行創立新鴻基。新鴻基之前咧係佢哋三個夾噶，跟住咧俾人叫做三劍俠噶嘛。跟住去到咧72年，跟住新鴻基上咗市之後咧，跟住再分家嘅。分咗家之後咧，就係73年咧，李兆基就創立咗呢個恒基兆業啊。81年就正式上市嘅。咁因為咧90年代地產狂潮啊，咁曾經咧1996年嘅時間咧，福布斯排行榜啊，即係嗰個富豪排行榜啊，96年嗰一年咧，李兆基嘅財富累積到咧去到嗰時啊，1996年咧係去到127億美元嘅，最威嗰下啦，成為咗全球第4富豪。咁你都可以話，咦會唔會係因為咁佢居然四叔？不過之前都有呢個四叔嘅名咧，係啊，即係話咧李兆基嘅財富咧曾經一度咧係喺全球啊排行第4嘅富豪，就嗰時咧就係咧僅次於阿標基啊、巴菲特啊，同埋咧呢一個咧瑞士藥業嘅巨頭啊保羅扎克爾嘅。之後就係四叔啦，咁所以咧都幾威嘅真係。咁曾經亦都係啦，嗰個排行榜裏面都過過李嘉誠嘅，呢個應該大家都知噶啦，係啊。咁啊後到尾又俾人追翻，即係互相咁樣追嚟追去咁樣啦。有一期係呂志和嚟噶嘛，係啊，嗰個首富係，因為都係個股價上升嘅關係啫。咁好啦。咁全香港公認嘅都係咧，即係李嘉誠嘅家族就排第一啦，佢係排第二啦，應該就係大家比較即係人所共知嘅，即係叫做大家心目中第一就李嘉誠，第二係李兆基啦咁樣嘅意思啦。咁曾經都係即係大家都有互相排第一、第二咁樣。
咁啊，最新嘅要數翻去咧，2019年3月咧，李兆基咧就喺呢一個咧福布斯全球排行榜嘅排行26嘅。嗱，我自己對佢嘅印象咧，最深刻係咩咧？即係因為即係我同佢年紀爭太遠啦，即係佢以前做嘅嘢，我都未出世啦，係咪先啦？咁所以咧，我對佢印象最深刻嘅事咧，就係咧以前喺2007年啊，應該冇記錯啦嚇。咁咧07之前，07嗰陣時候，係啊，將近雷曼之前喎。嗰期咧唔係喎，唔係07，記錯咗。依個乜鬼嘢咧？嗰期咧，佢總之咧有張紙仔跌咗出嚟㗎，跟住話咧呢張咧係我買嘅股票單嚟嘅咁樣，跟住嗰期咧真係，哇！我心諗哇唔係啊嘛，咁都得嘅，跟住即係你明唔明咩意思啊？嗰期個市咧炒到興合合㗎，係跟住咧佢先至有亞洲股神嘅稱號啊嘛。即係你明唔明？即係差唔多爆啦啲嘢，係咪先啊？即係我 feel 到就係、喂，應該個 party 都差唔多完噶啦，大佬跌張紙仔，裏面有話佢手抄噶，話咧佢買一啲乜嘢，即係當然好蒙啦。以當陣時嘅科技咧，影落去咧就好蒙嘅，係啊。跟住我心諗咁都得，跟住咧仲要係由呢個獨果記者咧話獨家影到佢嗰個list 噶嗰個內容係啊，咁樣，跟住啲人咪照跟住買咁樣咯，即係實冇死啦咁樣。咁樣係啊，咁犀利。咁啊應該係咩啦？係咯，因為07啦，應該係嘛？係應該係啦，因為嗰時佢話睇4萬點噶嘛，嗰期係啊，嗰期嚟嘅。咁嗰時我都好細個啫，但係嗰時我已經開始學習，即係從實戰中學習咧。即係呢啲股票啊或者金融知識嘅，所以我就有參與，好細個㗎嗰時我都係啊。咁但係咧，我就最記得呢單嘢咯。咁好啦，不如講下咧阿四叔啲金句啦，即係同大家回顧下嗰啲金句集。咁有啲媒體咧就節錄咗咧關於咧阿四叔啲金句嘅，咁啊同大家。即係當係回顧下又好啦，點都好啦，係咪先啊？當中有冇道理咧？就大家即係可以傾傾嘅。咁咧嗱，李兆基嘅智慧同處世之道，咁啊10大金句。第一，四叔認為咧太早結婚會有家庭負擔嘅，經濟未穩定嘅時間咧就去結婚咧就等同自設枷鎖。如果有仔女啊，你要供書教學。好難咧剩到咧閒錢，咁所以咧奉勸大家咧要有能力先至可以結婚噶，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咧？我相信全香港都認同，所以香港而家啲婚率係推到咁後，同埋咁低。我認同嘅，我自己本身對對呢個，我知你更認同，所以你單身係啦，所以我先至咧都叫做咧。即係起碼都仲有一啲能力啦嚇，唔需要咧為5斗米而折腰，同大家喺度吹下水嘅，係啦，都係因為咧冇早婚，我絕對認同嘅呢個。阿格仔早年大起大落人生，咁咧就因為學習嘅過程要實戰咧，咁就交好多學費嘅人生。而家總算捱出頭來啦嚇，點都好，係啦，即係都 OK 嘅。咁好啦，第二個金句精選，第2大金句啊，就係四叔話，男嘅就最怕入錯行，女就最怕嫁錯郎。咁呢個我諗大家都唔會點樣反對啦。我非常之認同，所以要解決佢頭一個金句同埋第2個金句咧，成天來好簡單嘅啫，就係你揾個有錢過自己嘅女人娶咪得咯，要揾個淨係中意你，唔需要你啲錢嘅，咁咪得咯。甚至願意俾錢養翻你轉頭嘅，咁咪得咯，有幾難呢？唔係個個都係你啊嘛，係咪先？咁啊，所以咧，四叔就認為到啊，男人咧最緊要揀自己嘅適合自己嘅行業，如果揀錯咗就好難翻身啦。選對正確嘅行業咧，都係咧致富嘅第一步。如果想要致富咧，就要投身啱時勢而且有前景嘅行業啊。咁樣講，即係以前講落噶啦，呢啲說話都係。
咁好啦，第三點咧就係咧要儲夠第一桶金以錢賺錢。嗱，呢個我相信咧對於而家啲年青人嚟講都真係困難嘅。點解咧？因為而家咧即係我都係一個年青人啦嚇。咁你都曾用好多次第一桶金嚟到，唔係我過咗呢個階段好耐啦，係啊，即係我講下而家時下啲年青人，因為而家時下啲年青人中意去玩啊、消費同埋即係一定要人有我有啊嘛。咁所以咧，對於即係四叔嘅説話咧，時下嘅年青人都要諗下啦。你要儲夠第一桶金以錢賺錢，佢點講嘅咧？四叔就認為啊，用勞力打工咧係難以致富嘅，要先儲到第一桶金以錢嚟到揾錢，先可以令錢不斷增值。咁佢有句説話嘅就係叫做一搏一，二搏四，四搏八。有呢個機靈有頭腦咧，就會比較容易成功嚟到去致富嘅。咁呢個呢啲真係好講你個人做唔做得到嘅，我自己覺得啊，即係畢竟咧，即係每個人嘅命運都唔同嘅，就真係係啊。唔係時代真係競爭同佢以前嘅年代唔同，知識泛濫，技術泛濫，人口亦都多幾倍。不過我就咁你真係所有嘢好有系統咧，你好難有人有機會哇！我揾到個一樣知識一樣技能賺到第一桶金，好難嘅而家。唔係對於即係有啲專才就得咯，即係你即係睇你有冇呢個能力咯，係嘛？即係所謂佢講一搏一，二搏四，四搏八咧，聽落就好似喂 OK 好簡單。即係當然你要有咁嘅頭腦同智慧去做。不過有樣嘢我認同嘅就係咧，點都好，你真係先儲第一桶金先。否則機會嚟到咧，你都冇辦法可以做到嘢嘅。主要你如果冇第一桶金咧，機會嚟到你面前啊，你都把握唔到嘅。咁好啦，第四個就係咧，我覺得呢個一定係做人最基本啦，就係刻苦耐勞、勤奮努力啊。四叔認為咧，做咩都好，你最緊要吃得苦中苦，方為人上人。我覺得呢個就最基本噶啦，即係你無論你致富又好，或者做人基本你要喺某個行業成功啊，或者企得穩咧，努力係基本嘅條件啫。我自己覺得。咁啊係啊，係啊，即係呢個即係社會啊，你去到唔好講去到最精英嗰層，你就算去到中高程度嘅人才啊，咁即係。做幾廿個鐘頭嘢一個禮拜，呢個最基本，個個人都會咁做。係啊，如果你懶就真係冇得講。如果覺得即係一日啊9個鐘頭工作，返5日工，或者好似法國咁，就已經好多。而家我要求4天工作都嫌多啊。係啦，咁啊真係想成功都難啊，係咪先？咁好啦，話呢個複雜喎。第5個咧就係第5個金句啊，就係咧呢個。1、2、3、4、6個字，6字真言嚟嘅喎，係一個字真言，係啊，就係止、定、靜、安、慮同埋得喎。咁不如讀下先。四叔表示到啊，事之而後能定，定而後能靜，靜而後能安，安而後能慮，慮而後能得啊！哇！好高深喎，呢個好有文，四叔好有文學水準啊！呢個我唔係好參透到啊，不過我要少少時間參透，都參透到嘅。嗱，其實咧有時咧有啲嘢你做咗都唔知嘅，有時係啊，即係好似我自己做一啲投資決定啊咩先，即係以前都叫交過咁多學費啦，去到今日咧唔好話好成功啦，但係起碼都 OK 啦，都叫做。嘅時間咧，有時可能都用咗頭先四叔講嘅呢個6字真言咧，用咗你都唔知嘅，因為你已經係內化咗啊，所謂嘅啊。咁當然啦，呢個6字真言咧，我翻去嗒真啲先。嗒下。我細個嗰陣時候好中意呢啲金句嘅，即係尤其是有啲文學色彩，即係我又細個喺外國都會練書法，咁啊寫到成屋都係大字，咁就係呢啲咁嘅貼到周屋都係邊個歷史偉人啊？開國嘅皇帝啊，咁嗰啲金句我全部好有解釋噶喎。係啊 ，OK 噶。佢話如果能夠知其所指咧，就止於至善，話都好複雜喎。然後有咧意志先至有定力，
心正咧就唔會妄動啊，心不妄動咧，方能處於處境，隨遇而安，隨遇而安，處事思慮周詳咧，就得知善境界喎。哇！呢個哇，好複雜，好有呢個中國嘅嗰啲智慧喺入面。嗰啲儒家同老莊嗰啲哲學喺裏面。啱先咁啱又講到係咯，頭先。咦，跟住嗰個咧我就明喎，跟住嗰個金句咧，四叔就教導年青人嘅，就係揾錢要成功，使錢都要成功噶喎。喂，呢個我絕對認同啦。呢個四叔，喂，四叔講得好。嗱，佢就講啦，從商咧要懂得揾錢，但係更加要懂得使錢喎。佢就認為啊，聚而不散係暴殄天物嘅。喂，呢句説話，咦，有啲呼應到我哋主題喎。就話到咧，商人啊要多做公益，出錢之餘啊，更加要出力同埋出計劃，先至咧叫做使錢成功。咦，唔知係咪講佢阿邊個咧？阿成哥咧？啊，咁當然就唔係嘅。原來啊，頭先啊有人講啊，係四書五經裏邊嘅大學啊，即係大學唔係嗰個返大學嘅大學，大學係四書裏邊有本經書叫大學。係啊，裏面嘅節錄嚟嘅。係啊，啊果然好嘢，係。我都抄低佢先，好耐都未寫過書法。第7點，哇，喂，好針對住我哋嗰個主題而嚟喎。佢就話啊，從商咧就要以人為本啊。四叔話從商要咧以人為本，達至到服務人群同埋賺取盈利嘅雙贏局面。四叔做生意咧一向堅持以人為本嘅企業精神同埋營運理念啊。例如1998年香港受到咧呢個亞洲金融風暴打擊，咁啊經濟疲弱，百業蕭條啦。咁咧當陣時咧，佢旗下嘅中華煤氣宣布不加價、不裁員、不減薪啊。咁就同市民共度時間，並且連續10年咧都冇加過價嘅。咁我哋嘅政府咪好唔以人為本？係咪？係咯，即係嗰啲新嘅財政報告又唔自己唔係減薪，又得我啲福利。唉，你真係咁樣揾嗱，有網民即刻對應到阿茂啦。嗱，我哋有 fans 即刻。嗱，咁我哋繼續睇埋落去啦。就係咧第8點。第8點就係話咧，致富同置業冇直接關係喎，你不必咧被一個物業困住你嘅夢想嘅。哇！喂，果然係金石良言啊！係啊，四叔話咧，喂，阿成哥一定好憎佢啦咁。咁佢係冇咁盡嘅，即係比起成哥嘅真係，成哥係真係盡啲嘅，即係好老實咁講。四叔咧就鼓勵年青人目光啊放遠啲，與其擔心自己買唔起樓咧，不如啊就學懂得理財，錢揾錢。致富同置業冇直接關係嘅，你唔需要俾一個物業困住你嘅夢想。呢個我絕對認同嘅，呢個絕對認同嘅，我係非常非常認同嘅。因為我自己嘅經歷都同樓冇關係嘅，學揾錢先係啊，即係我係揾到錢先買樓嘅，就唔關係買到，即係唔係話因為靠住一層樓上咗車，跟住佢啲價上咗而所謂致咗富咯。我都唔係咁樣嘅。我都係同佢講嘅一模一樣嘅，跟住好啦，喂，呢個真係，咦，回顧翻我對佢最深刻嘅經歷，08年金融海嘯前呢，佢就有呢個亞洲股神之稱啦。跟住呢，佢就話我唔係股神，我係股民啫，最多只係咧冒牌股神咁樣講。呢個係第9句金句啊。07年雷曼之前喺7月1號去獲呢個大紫荊勳章。跟住數埋最後一點啦，第10點呢個四叔金句咧就係做慈善咧都要以小博大嘅，以起到咧呢個4兩撥千斤嘅效果嘅。呢個我都認同，呢個係啊，即係佢意思係咪即係捐咗錢要真係做得到嘢咁樣？即係通常咧，你啲人有啲朋友咧就話做一啲善事，其實做善事都要好考功夫噶。即係例如假設我舉個例啫，當我哋之前咧都即係有個諗法咧，即係當然到最後擱置咗咧，因為個手續可能太繁複。嗰陣時咧，加沙嘅人咧就俾以色列咧就嚟到去任意摧毀啊嘛。
咁其實當下嗰一刻咧，佢好急需要錢噶嘛，即係佢急需要幫助啦，或者咁講。其實咧，有時你做善事咧，可以咧，即係喺最有啲朋友咧應急嘅情形底下咧，就即係及時伸出援手，因為嗰下佢最需要噶嘛，係咪先啊？即係做善事都有嗰個叫做咧智慧喺入面嘅。咁當然啦，好似之前有啲又爆出咗嘅，可能有嗰啲什麼慈善機構90%嘅錢都落咗自己袋嘅啫嘛。係。咁你明知道呢個時間，你都冇理由即係繼續去咁樣捐俾佢哋啦。所謂嘅，即係其實落咗佢哋自己嘅口袋。咁所以咧，做善事有時咧都要即係去到醒目啲啊，或者好似阿四叔咁講，點樣以小博大咧？係咪啊？例如就係話咧。你投入咗一啲慈善活動，佢可能自己識錢生錢嘅，即係可以不斷供應住嗰個當係一個慈善基金咁樣計啦嚇。咁樣其實你幫到嘅受眾咪更加廣咯，即係你都係好有智慧喺入面嘅。其實做公益都係。啊，好多人捐錢都係為咗揾嗰張扣稅單啫，都係。咁呢啲就。有咩好多目的嘅呢啲人都係咪先啊？即係好難講。所以啊，好多就算知道啲肥上瘦下嗰啲咁嘅機構，佢哋好多人都唔理嘅。所以我覺得四叔咧，某程度上係即係算係咁多個即係我哋為人所熟知嘅富商入面咧，我自己心目中比較好嘅一個嚟嘅。哦，係啊，你就清楚啲，成日睇時事版。最出名有啲朋友都講啦，就係話咧嗰時經版派每個員工派1000蚊利是啊嘛。哦，就係佢啊？係咁咪就係佢咯。哦，係因為佢有個孫啊嘛，又添咗個孫嘅時候。哦，就係佢啦。係啊。哦，李嘉誠唔係李兆基，係佢個仔啊。係李嘉誠係啊。係啊，跟住嗰個。因為今日取咗惹人誤會啊，我哋講佢個仔。唔係，係另一個個新抱係徐子淇。啊，係就係佢啦，係嘛？嗯，咁同埋咧，四叔咧都係比較早建議起一啲比較平嘅樓俾啲後生仔嘅，我都記得嘅呢啲嘢都係啊，係一定係即係佢係最早嗰個嚟噶。阿成哥唔係咁諗，成哥就係要話個個都要快啲買樓，其實就係呢個係個放血計劃，所有人都俾個樓困住，套住佢嘅人生。係啦，咁所以某程度上四叔咧都我自己都覺得值得尊敬嘅，係啊，咁啊希望佢咧就點樣講嗰啲說話噶？希望嗰啲點解？希望係啦，嗰啲英文我先識個致哀啊，致哀係嘛？叫我 condolences， 即係我好尊敬嘅呢啲係香港嘅時代代表偉人。一路好走，一路好走，係一路好走，係啊，一路好走啦。畢竟都係一個時代嘅代表性人物啦。咁好啦，而家就係要講下李嘉誠嗰單嘢先啦。好啦，唔係佢個仔啊，係啊，係另一個係成哥，係啊，我哋叫佢成哥啦吓。咁啊嗱，而家有消息指導啊，就係話咧嗱，其實我哋首先要講一樣嘢先，就係咧嗱，你。即係阿長和系啦，應該咁。長和系即係嚟到出售呢一個咧，包括兩個巴拿馬運河附近嘅碼頭嘅呢一個23個國家40幾個碼頭嘅呢個所謂嘅 deal 咧，其實咧就未完成㗎嚇。大家要知道，唔係賣咗㗎，因為咧佢仲有咧140日嘅嗰個斟酌期嘅所謂嘅。咁先至會咧完成到整單交易。總之喺呢140日嘅嗰個時間入面咧，其實隨時都可以叫做所謂反口嘅，或者改變嘅，未係落實嘅完全。嗱，因此我自己覺得咧，而家咧我哋睇翻先，我收到一啲即係未經證實嘅新聞啦，有待證實。好似貝萊德嗰邊都有少少浮動，嗰個立場都。嗱，咁我哋要慢慢講，一步一步去講嚟理順大家嘅邏輯，大家再透過思考咧，可以去到知得更加多。嗱，而家嗰個所謂嘅交易咧，唔係話已經塵埃落定啊，並唔係咁樣嘅。頭先講啦，有140多天嘅嗰個交易期嘅時間入面咧，可以進行改變噶。咁同埋啦，我哋可以睇翻嘅就係咧。
投資嘅呢一個即係話所謂收購咗佢呢間公司咧，之前咧我哋咪講係呢個 BlackRock 嘅係咪？即係呢個黑石係黑石咧，其實就係咧呢個等陣先係。但係黑石咧，你仲要留意多個字，佢後面咧呢個牽頭財團咧做，其實跟尾咧仲有一個英文字喺裡面嘅，就係 Teal 呢個咧係一個即係一間公司嚟嘅，即係兩個係一個合作方嚟嘅嚇。今次就唔係單純咧，只係 BlackRock 作為單一收購方，其實佢係牽頭財團其中之一個，佢仲有一個 partner 咁樣嘅意思嘅。咁嗱。而家咧就有消息話到啦，因為兩會係上個禮拜完噶嘛，咁嗰時咧呢單交易咧亦都係上個禮拜嘅新聞啦，係咪先？咁因為兩會咧，身為呢一個咧全國人大代表嘅李嘉誠仔仔啊，李澤鉅咧，咁啊佢就喺北京嘅嗰陣時，咁啊傳出咗呢單嘢，咁而家咧。就有啲消息話嗱，呢啲消息未經證實，唔知真定假。不過照同大家講下啦，因為好老實講，呢單嘢真真正正嘅內幕或者點呢，其實我哋普通人都係唔係好清楚嘅。不過又可以肯定一樣嘢，就係唔通呢單就淨係李嘉誠同埋貝萊德自己喺度傾，跟住就做錢銀交易咁簡單，而冇人揾過。美國冇揾有關人士傾偈，而我哋中央亦都冇揾佢哋講過嘢，亦都冇可能。嗱，我哋即係可以將一啲所謂嘅風聲或者點樣嘅嘢咧，可以羅列晒出嚟，大家再去諗都得嘅。因為畢竟咧都冇人知真正個答案，或者件事都係進行當中嘛。而家咁好啦，身在咧呢一個咧兩會期間嘅李澤鉅咧，當時咧就有消息指到，呢單嘢一出咗嚟嘅時間咧，就已經立即有咧正國級嘅領導人咧，就嚟到去見佢噶啦，即係問佢嘢。嗱，正國級咩意思咧？正國級即係領導人級別啦，簡單啲講，正國級就係最高級噶啦，係啦。咩叫正國級啊？好似我哋呢一個。我哋香港人能夠做到最大嘅級別係咪就係全國政協副主席嘛？就係呢一個咧，即係梁振英啊，即係舊嘅特首退咗落嚟，或者董建華呢啲做到最高級嘅就係副國級，副國級即係全國人大嘅全國政協副主席啦，副國級。咁正國級咪就係好似係政協嘅主席啊，或者人大嘅常委嘅阿頭啊，或者好似所謂我哋了解到嘅7個嘅常委啊，即係中央7常委啊，呢啲咪正國級咯，係咪先啦？即係最大嗰啲啦，簡單啲講就係正國級別啦。咁咧就有消息啦，唔知真定假，就話到咧佢有人即刻咧就有正國級嘅官員問佢呢件事咩一回事啊？然之後咧佢就即係李澤鉅咧就話。呢件事即係賣巴拿馬港口或者嗰40幾個碼頭嘅事呢，其實呢，佢就話呢，呢個收購方呢，就唔係完全嘅美資嚟嘅，而係呢真真正正嘅買家呢，係意大利方面，因為呢，意大利嗱頭先我哋講噶嘛 BlackRock 跟住 hyphen 一個 Teal 咁樣噶嘛，呢個 TIL 呢個財團呢。其實咧就係意大利嘅，如果讀意大利文呢個係點讀啊？阿 Ponte 家族嘅係啦，咁咧呢個阿 Ponte 家族咧就係呢間 Teal 嘅母公司，就係呢個嘅家族旗下嘅生意嚟嘅。呢個 Ponte 成日見嘅喎呢個字，因為佢喺意大利呢個可能好 common 啦，呢個字應該即係呢個姓啊。呢個阿 Ponte 家族咧旗下嘅公司咧，其實就係我哋好熟悉嘅呢個 MSC 地中海航運嘅集團嚟嘅。嗱，其實咧兩件事咧比較合理，我自己覺得啊，就係因為咧嗱，大家諗下一樣嘢，佢要將呢啲碼頭城賣出去噶嘛，即係李嘉誠
賣出去，咁賣出嚟都會有個接收方啊嘛。個接收方就係、當然係都係要經營航運業務嘅接收方嚟㗎啦。你否則，譬如當交俾格仔冇用㗎，我都唔識營運嘅，係咪先啊？亦都冇咁嘅能力食得起。咁 BlackRock 咧，可能就係嗰個促成交易方啊，或者係攞資金出嚟嗰個方啦。到最後咧，呢個 MSC 咧，即係母公司係挑呢間公司嘅，先至係嗰個接收方嘛，即係佢接收嘅。所以當陣時咧，有消息就話咧，呢個李澤鉅喺呢個北京嗰邊咧，就同呢個正國級人物去解釋嘅時間咧，就話唔係，我係賣俾從事呢個即係碼頭業務或者航運業務嘅意大利嘅集團啫，就咁樣講。咁仲有喎，我哋可以睇翻，都係上個禮拜五嘅新聞嚟㗎。咁上個禮拜五咧，就有記者影到喎，影到乜嘢咧？就係影到啊呢一個咧，長江中心啊樓下就出現咗我哋頭先講嘅呢一個咧，阿 Ponte 家族嘅一個接班人啊。哦，喺長江中心樓下，長江集團中心咧，樓下影到佢啊，就喺嗰度出現啊。Diego Aponte 係啊，即係如果譯做中文咧，我用呢個我睇足球嘅概念去譯佢啊，係啊，就叫做迪亞高阿邦迪。好熟喎，你係啊，即係如果用中，我睇你呢啲，你對呢啲就熟悉不下於金融知識喎。係你咁講啫，係啊，就影到咧呢個迪亞高阿邦迪咧，身為一個 MSC 地中海航運公司集團總裁，當然佢都係家族阿邦迪家族嘅接班人啦，就影到喺長江中心出現喎。啊，大概咧嗰陣時咧，佢上咗去。咁咧就傾咗好耐嘅，直至到夜晚9點鐘啊，先至好似話落翻樓嘅喎，定係好似話夜晚9點鐘先至上去喎，係啊，咁樣，咁啊，總之係傾咗起碼都5-6個鐘噶啦，所以咧呢單嘢又有啲新嘅元素加入去，呢個新嘅元素咧就係咧有意大利呢3個字出現咗啦，係啦。就係咧，呢個意大利富豪家族啊，阿邦迪家族旗下，佢咧就係營運呢個咧 MSC 地中海航運。嗱，MSC 地中海航運咧就係全球最大嘅航運公司嚟㗎啦。即係呢個我諗大家知唔知道啊 ？MSC 地中海航運啊，好出名啊，係啊，好出名㗎。咁其實呢啲航運公司咧。你見啊，嗰啲集裝箱，即係我哋所謂講嗰啲貨櫃船啊，都係得幾個㗎啫嘛。一係咩馬士基啊，一係 MSC 啊，一係我哋中遠啊，係啊，即係 Costco 啊，就係中遠集團嘅。即係多數你見到係呢幾個，仲有咩長榮啊嗰啲，長榮呢4-5大啦，係嘛？係。咁所以嚟講咧，而家我哋多咗個字眼，就係意大利旗下啊，即係阿邦迪家族嘅 MSC 地中海航運啊，咁樣嘅，就李澤鉅就解釋啦，就話唔係我賣俾佢哋，因為咧我哋即係佢話我哋李家咧就同呢個阿邦迪家族咧係世交嚟嘅，佢話咁咧呢個咧即係佢自己講就消息話佢講咧就係呢個 BlackRock 咧只係咧穿針引線嘅，最終嘅買家咧都係賣俾呢個咧阿邦迪家族嘅。就咁樣講，係咩？佢即係佢話咋？我話佢哋同阿邦迪家世交啊？係啊！哇！如果我係佢嘅話，就協助啲仔啊，娶翻個意大利妹啦，提升下啲提振下啲種啊嘛，高大啲啊嘛，抽得啲啊嘛，有羅馬血統，同埋諗嘢唔好咁咩啲咯，即係唔好咁。即係有啲血性啲咯，可以應該咁講，係啊，係咯，意大利好熱情，乜都寫晒上面咁啊，啱啱 balance 翻。如果意大利咧，即係如果睇歐美世界咧，最接近我哋華人民族嘅心性咧，其實係意大利人，可以咁講，即係佢哋個家庭觀念啊，同埋啲圈子圍內觀念啊，
係好似我哋華人世界嘅，即係做即係可能我哋即係以唔好講現代啦，講翻傳統啦。而家意大利人都係咁嘅，即係佢寧願同圍內嘅人來往，同埋做生意交往，就算係即係就算你價錢平好多，佢都未必同你傾，未必同你做。好講嗰個family 嘅，佢哋家庭觀念好重啦，圈子觀念好重，係咯。嗱，我自己覺得咧，同其他鬼佬完全唔同嘅意大利人，係真係唔同好多噶都。我自己都有親身嘅經歷啦。咁好啦，因為嗰時咧啲鬼佬咧都咁講噶，話咧意大利人咧就係咧歐洲版嘅中國人噶嘛。係啊，好多人係啊，真係咁樣講噶。同埋好識將嗰啲工藝咧就做到最即係極致咯。係啊，嗱，姑勿論點都好啦，即係我哋當頭先講嘅係一啲小道消息，因為咧都係冇人證實到，因為冇人會喺個兩會完咗之後證實到係咪真係有正國級嘅領導人見過李澤鉅噶嘛？呢啲你同我都唔知道，不過只係有啲咁嘅風聲傳咗出嚟，我哋可以咧將佢加入為其中一個元素去再睇呢件事。咁好啦，我自己覺得咧，因為咧由於交易係未完成嘅，咁所以咧點解我哋而家咧睇到港澳辦已經轉載第二篇咧大公報嘅評論文章噶啦，去到今日第二篇，第一篇咧就之前我哋已經報道過啦，就係嗰個莫天真啊嗰篇嘢啦。咁而家我哋想講咧關於第二篇文章嘅第二篇文章咧，我抄翻先啊，睇翻個標題先，係啊，去翻港澳辦網站，就係偉大嘅企業家都係真嘅愛國者。呢一篇文章嘅轉載大公報嘅，咁咧裏面咧其實咧我講個大概啦，我就唔讀晒出嚟啦，因為比較長篇嘅。總之我講個大概內容俾大家聽下啦。咁啊大概嘅意思咧就係等等啊，係啦，就係話到啊，等等。係啦，就係話到咧，李嘉誠旗下嘅長和集團啊，售出呢個巴拿馬碼頭咧，俾呢個美資財團咧，其實咧就係一個咧倒行逆施嘅行為嚟嘅，最終咧都將會咧背上咧歷史嘅罵名嘅。如果搞得唔好嘅話，咁偉大嘅企業家咧，從來睇翻歷史都係有熱誠傲骨嘅愛國者嚟噶。咁咧根據到佢呢篇文章所講到咧。可以舉翻啲例喎，例如就係香港紡織業著名嘅企業家曹光標喺以前嚟講咧，第一時間即係大陸啱啱改革開放嘅時候咧，就已經投資咗咧開辦呢個咧香洲模仿廠。世界船王包玉剛，我諗冇人唔識啦，亦都喺以前即係我哋大陸仲係好窮嘅時間咧。就同大陸造船企業簽署協議，訂製多艘船隻，亦都推動到中國船舶業走向世界。仲有亦都 call 出咗咧新一代啲啦，例如就係華為啦，新一代傑出嘅企業家面對住美國嘅技術封鎖、市場圍剿，都勇於絕地反擊，喺圍堵中突圍堅決有力咁樣咧捍衛咗國家嘅尊嚴同埋自尊，比如任正非帶領住華為頂住全球供應鏈斷裂嘅衝擊，喺被切斷高端晶片供應嘅絕境裏面啟動咗呢個南泥灣計劃，用英勇嘅行動咧嚟到演繹咗何謂站住嚟抗爭。文章裏面仲提到咧比亞迪、寧德時代、科大訊飛、大疆等等呢個企業，指到呢啲企業咧每一個其實都俾美國佬整蠱嘅，同埋咧去極限制裁嘅。但係咧佢哋都冇跪啊，而且咧每一間頭先我哋上述講過嘅呢啲企業咧都係啦，全力去拼搏，去到爭取勝利。其實睇翻啦呢啲公司係咪先啊，都係所謂咧隻隻都大隻嘅，即係如果你講利益嘅成，若然好似阿成哥咁諗，其實佢早就唔玩啦，切晒支啦，或者叫做賣晒啲嘢俾美國佬啦，係咪先啊？但係點解佢哋今時今日唔單止
去勇於抗爭，仲係站得住腳，仲係可以作出反擊呢？其實背後咧就同我哋之前講嘅即係都係同出一轍嘅。首先你都要相信你嘅國家先啊嘛，即係總之商人都係要背靠國家嘅。我自己覺得，即係冇一個俾你背靠嘅國家，其實你嘅生意咧成功極都係即係點解有個封頂位咯。我自己覺得有個封頂位咯。雖然成哥啲生意都好大啦，係咪先啊？但係如果你話真正做到可以有世界嘅影響力嘅，或者係改變世界嘅，其實你真係一定要背靠國家。尤其我哋而家國家唔同以前啊嘛，你仲好似以前咁睇我哋啊，係咪先？你如果你話成哥係咪翻去30年前、40年前啊，我哋啱啱改革開放嘅，咁佢唔相信我哋國家 support 到佢都正常啊，係咪？因為嗰時冇咁嘅實力噶嘛。但係去到今日啦，有咁多例子擺喺你前面，點解你仲要走上呢條路呢？咁好啦，我自己覺得啦，港澳辦連續即係去到2篇嘅文章都擺喺自己嘅網站上面。首先，港澳辦大家要知道係直屬咧國務院嘅，即係佢同中聯辦唔一樣。中聯辦就係呢，並非直屬我哋國務院嘅，但係港澳辦呢係直屬國務院旗下嘅即係組織嚟嘅。咁所以呢，既然直屬於國務院嘅港澳辦都連續2日呢去到上載呢個關於呢單 deal 嘅文章呢，其實好明顯就係呢，我自己覺得係勸成哥呢，或者佢個仔啦嚇，因為可能佢個仔做決定啊嘛，去到改變呢個諗法，因為而家仲有得掹啊嘛，仲有140日啊嘛，係咪先啊？改變諗法，去到唔好賣俾佢哋啦，否則嘅話呢，好似文章裏面話齋，你有機會呢係背上歷史罵名嘅。咁我相信就係國務院方面呢，想俾呢個信息長和嗰邊嘅，係啦，我自己係咁樣睇啦。嗱，有人就話啦，咁你出錢買咪得咯，係咪先啊？即係有人咁樣，即係尤其嗰啲有某種顏色嗰啲人士啦嚇，就話你出錢買咪得咯，唔使講咁多嘢啊，咩啊。咁而家冇話唔出錢買，係啊，又知唔出，係啊，你又知人哋即係好老實講，而家個局勢去到最新嘅發展係點，係咪啊？裡面嘅消息我哋都唔知㗎，好老實講。亦都唔可以一口就咬定咗某一啲嘅諗法㗎，可能阿爺有比價咧，已經係嘛？即係可能之前就係成哥呢個決定太急啦，做得亦都冇同中央溝通過。咁而家件事叫做出咗嚟嘅時間啊，咁可能阿爺方面都俾咗個價佢㗎，冇人知㗎喎呢啲嘢。係咪啊？話唔定啊，即係大家估啫。即係我相信啊，就係以阿成哥啊嘅頭腦，我諗佢唔會即係站喺賺錢角度啫。我就講站在賺錢角度，我相信佢都唔會睇死我哋，或者睇唔好我哋嚟緊中國嘅經濟啊，或者嗰個潛力發展嘅。咁若然如果呢一個港澳辦都咁明顯啦，個信息都講到話最嚴重嗰句就係你有機會會背上歷史罵名，即係話你有機會係會影響到你嘅後代啦。好少講到咁盡嘅，即係尤其是中國官方媒體啊，官方啲説話，因為今次都好盡講得，好盡啊！比起上次咧，即係佢嘅資金撤出內地嗰次盡好多，因為嗰次其實咧都有啲爭拗位，就係話，我睇唔好內地嘅樓市，咁撤出資金，咁都叫做，因為後到尾大家都知道內地樓市係真係爆咗噶嘛，係啊，係咪先啊？咁都叫做有啲嘢傾啊，同埋嗰啲唔係戰略資產啊嘛。今次唔同喎，今次你賣嘅係
港口，仲要係涉及到廿幾個國家、40幾個港口，呢啲一定係重要嘅戰略資產啊，就同上次係唔一樣嘅。咁所以今次港澳辦用到咁嚴厲嘅，即係引述嘅嗰篇文章咧，用到咁嚴厲嘅措辭咧，係好明顯比上一次咧係厲害好多嘅個程度上。咁我相信咧，呢單嘢咧可能好大機會都會有轉變嘅，我自己覺得。咁當然啦，我唔能夠一刻咬定話係佢一定會改變自己嘅諗法，跟住賣俾譬如我哋嘅中資企業或者係中遠咁樣，中遠集團，我唔係話一口咬定係咁樣，係咪先啊？畢竟個決策係喺佢度嘅，係咪先啊？咁都我唔係去肚裏面條蟲，我唔知你諗咩啦。但係如果你話俾着我咧，我就一定改變嘅呢單嘢，係啊，即係就算點都好嗱，我哋可以參考翻一樣嘢，就係話你睇翻咧呢個 TikTok 啊，係咪先啊？TikTok 點講啊？TikTok 話係咯，我寧願美國嘅業務執咗我都唔賣俾你啊，即係執咗佢啊，直頭係關閉咗佢。何況佢係咩喎？新加坡人嚟喎。係咯，咁啊，周受資係新加坡，即係佢係中國總，但係即係嚴格嚟講，佢而家 run 緊係一個新加坡集團。唔係咩？因為佢係 CEO 啫，佢唔係老細，即係佢係打工嘅周受資係啊。但係點都好啦，總之集團咧係有風骨嘅，你睇得出。集團裡面咧，寧願就係話我唔賣，我寧願執咗佢都唔賣俾你啊！即係如果你站喺真真正正所謂賺錢嘅角度啦，或者所謂好醒目嘅，因為而家市場咧有兩把聲音啊，一把聲音就係話咧，我支持成哥啊，因為咧呢啲咧先至係真正嘅醒目啊，真正嘅商業係啦，決定真正嘅自由呢個自由資本世界係咩？咁啊美國有嘅咩呢樣嘢？對啊，華為嗰啲發射站，對呢個 TikTok 甚至對中國人喺呢個美國嘅土地係嘛，話收就收噶啦，係啊，錢都冇啊，係要更正少少。頭先我所講嘅所謂中間人咧，意思唔係話真係真正即係個中間人係高盛啊嘛，我都知道係啊。但係我意思係話咧，佢聯合咗個財團咧，係有兩個名嘅意思咧，即係我話真正嗰個接收方啊，即係唔係接收方嗰啲我都視為中間人咁嘅意思啫，唔係話真正定義上嘅中間人咁嘅意思。咁好啦，李生其實你依家咧都翻得轉，即係都仲可以懸崖勒馬嘅，我自己覺得啊，懸崖勒馬咁啊，唔好話你做到 TikTok 咁啦，我相信佢都唔得噶啦，係咪先啊？咁不如咁啦嚇，用一個比較優惠嘅價錢嚇賣俾咧呢一個中方。嗱，我相信都係咁樣講嘅。中方咧一定會咧，就好似以前一樣。以前啊，李嘉誠啱啱上，即係翻內地嘅時候啊，即係去投資嘅時候，講真，好多觀眾都知㗎，好多靚地啊，都係優先俾佢㗎。其實國家都數緊你，數咗你好多啦，即係講得現實啲，係嘛？好多靚地啊，成日都數你㗎，真係㗎，係咪先啊？作為回報又好，作為未來你為咗集團之後嘅發展都好。雖然咧講真，97歲嘅佢咧，講真嗰句都即係都差唔多啦，係咪先啊？但係你為咗後代又好，為咗你唔好背上歷史罵名又好，為咗你嚟緊啊，好似唔好信呢啲嘢。我唔使信唔信啦，即係佢話，因為佢當年話咩，佢母親個軀殼都係咩，唔知揾啲嘢包住就擺喺個山窿嗰度咁樣。唔係，我唔係話佢相信呢啲所謂因果嘅嘢，我嘅意思係話咧，好簡單。如果你做咗呢單雕，以國務院而家釋出嘅態度，你肯定冇運行嚟緊，除非你完全離開中港市場。係咪先啊？即係唔需要講到咁神佛嘅嘢啊嘛，即係你肯定冇運行嘅。明白。係啊，即係重要嘅一定唔會交喺你手，同埋你想喺中國或者喺我哋香港再做一啲有影響力嘅雕啦，所謂嘅時候一定唔會預你嘅，因為你今次呢個行為咁樣啊嘛，即係單為咗呢一樣嘢啫，其實百幾億美元，當然啦，係咪啊？呢個價係好靚，但係如果你再睇翻長遠啲咁樣睇啦。
仲有好多交易噶嘛嚟緊係咪？除非你完全睇唔好中國，完全睇唔好香港，完全咧就要將你嘅投資撤出，係咪先啊？咁你睇下佢今次啦，呢43個港口都冇包括中國嘅碼頭同香港嘅碼頭咧，即係我哋香港嘅碼頭都係大家都知啦，係咪？佢投資好多，都冇買到呢啲嘢㗎，係咪先啊？即係證明一樣嘢，起碼第一佢唔夠膽買呢啲先，因為佢牽連真係好廣啦，係咪先啊？第二起碼都睇好嘅，都仲係對呢個業務。咁亦都有人話啦，喂，李生而家睇唔好呢啲航運業喎，可能嚟緊，咁佢賣你都唔可以阻止佢啊，係咪先啊？其實你又要對翻個時間啦，係咪先啊？你唔會話無啦啦呢一刻先睇唔好個航運業嘅，因為講真，你美國打呢個貿易戰都唔係今日嘅事啦，係咪先？你同埋你要睇翻佢續約喎，佢續約咧，即係嗰啲碼頭合約啊，都係廿幾年咁續噶嘛。佢最近呢幾年先續嗰個巴拿馬嗰個合約啫嘛。如果你真係咁唔睇好嘅，你嘅病情嗰時早就睇唔好啦。貿易戰又有病情，係咪啊？嗰陣時睇唔好，而家先即係嗰陣時你覺得冇乜嘢，而家先嚟睇唔好，即係有啲反駁位啊！我自己覺得。咁當然佢可以話啊唔係，因為咧特朗普癲嘅，嚟緊都冇運行，咁都合理係啦。但係有少少令人有懷疑係政治原因啫，係啊咁樣嘅意思咯。咁我哋咧就冇話咧。因為我哋唔想咧，好似出面有啲台咁咧，講到咁絕對嗰啲嘢，係啊。其實呢單嘢已經化成咗咧，每樣嘢而家都係咁噶，即係化成咗咧好兩邊，即係所謂黃藍兩邊嘅一啲爭拗或者睇法嘅，係啊，即係冇一啲相對比較中間嘅講法嘅。啊，嗱，首先我哋表明立場先啦，我哋係唔認同呢單 deal 嘅，係啦，因為頭先我哋講嘅一啲原因啦，但係我哋亦都唔想講到太過極端，好似咧嗰邊嗰啲有顏色嗰啲咧，就講到好極端嘅呢單嘢，嚇非常唔中立，亦都咧睇得出咧佢哋個人咧，其實你第時就知㗎啦，啊睇得出佢智慧水平一般。當你冇咗個國家做你嘅依靠，做你嘅背後，啊你可以睇翻啲例子嘅，全球有啲人咧真係冇國家嘅，有啲即係民族啊，係冇咗個國家。你睇下佢哋嘅下場係點，係好慘嘅，係啊。咁真係睇遠啲咧，有時啲嘢嚇。我啊估佢會行一招戰略模糊，可能咧最後一半就賣俾美國，一半咧就賣俾中國。咁樣咁咧，又可以呢個戰略模糊，又可以咁睇㗎。即係到而家嚟講，都未有定案噶嘛，係咪先啊？有可能真係行咗你講嗰個版本㗎喎，亦有可能㗎喎，係咪先？真係你知啊，啲人成日要懶係，我哋做生意，我哋唔講政治㗎，咁樣呢個世界邊一樣嘢唔講政治啊？邊一樣嘢同呢個國與國之間嘅戰略無關啊？咁所以咧嚟緊呢件事咧，我自己覺得咧，仲要睇落去嘅，分分鐘咧有一個咧，急劇嘅變數都唔頂嘅喎。咁好啦，嗱，我哋今日嘅直播嚟到呢度，不過順便同大家講咧，嚟緊咧，我哋咧就會以錄播形式同大家見面嘅，因為咧我而家即係聽日啊，朝頭早咧我就要出發咧去呢一個咧西北3個省，即係青海省、甘肅省。同埋呢個寧夏嗰邊嘅，咁所以咧就我哋用呢個咧錄播形式，照樣拍片嘅，就同大家見面，係啦。咁啊，仲有嘅就係咧嚟緊有我哋嘅呢一個咧4月22號出發嘅，我哋去新疆玩嘅旅程啊，我哋會去南疆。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 WhatsApp 過去+85268287447嚟到報名噶。而家咧，我哋咧就將好辛苦剪輯咗嘅呢個南疆精華片段俾大家欣賞一下。咁咧，大家如果睇完有興趣咧，就喺 WhatsApp 過去+85268287447報名，名額咧就得翻好少啦。咁啊，大家把握機會。咁我哋而家即刻去片錄播，再見。
啦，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度呢一片地方咧，就係我哋喺節目裏面講過嘅喀什古城啊。呢個係相當之出名嘅一個地方嚟嘅，亦都係現存而家嚟講咧喺古城裏面啊，喺新疆係一個咧依然係有嘢賣、有嘢玩嘅一個真真正正嘅古城嚟㗎。呢個咧就會擺喺新潮文張台度啦。呢個將會擺喺新潮文張台度展示㗎，好靚啊！呢度係一個加工嘅表演場地啊！而家咧，哇係，聽到好多加工聲喎嚇。萬山之石，呢度成大嚿，即係一個原石咁樣喎，即係好似一大嚿石一次過咁樣咯。係啊。好啦，我哋嚟到呢度天山嘅大峽谷啊。咁今日呢個天山大峽谷咧，都係一個相當之矚目嘅景點，神秘嘅地方啊！你睇下我哋呢度嚇，好似咧去咗火星一樣。咁轉頭咧，我哋咧就會慢慢咧嚟到行下。我哋而家喺呢度，前面咧好似冇人咁啊，但係有隻大軍殺緊過嚟喎。嗱，我哋幻想下要同呢隻大軍正面對決啦。咁我哋咧擺到明就係做攔途截劫嘅嗰扎人啦。哎呀，佢哋翻轉頭啊！我哋都行啦。而家攞咗一個樣本喺地下執嘅，就係咧呢個紅泥土嚟嘅。喂，嗱，我哋而家嚟到呢度咧，好特別。你睇下遠處啊，一望無際嘅沙漠，冇錯，我哋就喺全中國最大嘅塔克拉瑪干沙漠，亦都係咧世界第2大嘅流動沙漠裏面嘅一條咧沙漠公路。我哋今日咧就要穿越呢一個塔克拉瑪干沙漠。呢啲咧，大家見到唔係普通嘅草嚟嘅，呢叫麥草，係呈一個正方形，一格一格咁排列嘅。流動沙漠，如果你唔能夠揾啲麥草固定住佢，冇嘢固定住佢咧，佢會不斷咁漂移，亦都會造成沙塵暴。咁嗱，我哋可以好簡單咁執起一紮沙，哇，好鬼熱！你見唔見到啊？呢啲沙係好幼嘅，好幼細嘅。大家睇下有幾大，對比翻塊面係有咁大嘅嚇，呢個幾蚊寸講緊係。
備四人大轎抬緊上嚟啦。開陽儀式啊！我們從羊背身上進行發下一道。哎呀，發下一道啊！哎呀，哦，好了，這個第二道呢，祝您這個吃肉大口喝酒，有食。手抓羊肉直接品嘗。加咖啡，加咖啡。好。咁好啦，嚟到節目嘅尾聲，就由我格仔嚟到介紹一下關於嚟緊新潮文喺4月就會籌辦一個為期12天嘅新疆南疆異域風情之旅嘅，為期就12日嘅。同以往一樣，今次嘅行程亦都係由到格仔我親自設計，並非一般坊間嘅旅行團係會所到訪嘅地方嚟嘅。而且今次咧，格仔亦都會隨團出發。行程嘅特點就包括到我哋全程咧都會坐一啲俗稱為飛機椅2+1嘅豪華座位旅遊巴嘅，亦都會贈送每位團友足夠12天旅遊嘅數據卡。今次我哋嘅新疆之旅咧係並冇涉獵到任何高山症問題嘅景點嘅，大家呢一點可以放心。咁好啦，嚟到講下行程啦。首先第一日我哋就會從香港國際機場出發，然之後會去到喀什，然之後到埗稍作休息一晚之後啊，嚟到第二日我哋就會嚟到好著名嘅香妃園。據說香妃園就係因為當時乾隆皇帝嘅愛妃係葬喺呢一度嘅關係而得名嘅。之後呢，我哋就會去到喀什葛爾老城，呢一度呢係國家嘅5A 級景區，亦都係中國唯一一個具有伊斯蘭文化特色嘅迷宮式城區嚟嘅。當然仲有佢嘅老城牆，所有嘅建築物已經有過百年嘅歷史。呢度亦都係之前央視春晚新疆區裏面嘅拍攝背景嚟嘅。嚟到呢度，大家就可以充分咁感受到點解喀什又名東方阿富汗，好多已經被戰火摧毀嘅中東建築，當啲導演想拍翻相關題材嘅戲嘅時間啊，其實都係嚟到呢度嚟到去取景嘅。之後我哋就會嚟到第3日，就會去到位於喀什南邊嘅帕米爾嘅。帕米爾呢一度咧，古稱就為蔥嶺，係南絲綢之路嘅重要通道。喺呢一度，如果我哋要去阿富汗或者係同我哋非常之友好嘅巴基斯坦嘅話咧，帕米爾係必經之地嚟嘅。帕米爾亦都係5大山脈，亦即係喜馬拉雅山、昆崙山、卡拉昆崙山、天山以及係興都庫什山等5大山脈嘅匯集地嚟嘅。喺呢度咧，有上千條冰川嘅雪峰雄偉壯觀嘅觀景。當然我哋亦都要去到帕米爾高原嘅第一道風景線布倫口白沙湖啦。喺呢一度咧，我哋已經能夠感受得到同我哋之前所見到嘅大漠風情就已經有明顯嘅分別。如果我哋再睇埋旁邊嘅喀拉庫勒湖嘅話，就一定能夠感受得到呢一個位於7546米冰山之下嘅冰溶冰積湖，你就能夠感受得到喺唔出國嘅情形底下都能夠見到比瑞士更加壯麗嘅風光。然之後經過一晚嘅休息之後呢，我哋就會去到第4日。當然我哋亦都會去到好出名嘅艾提加爾清真寺。呢個建於明代1442年嘅清真寺，係現時嚟講全中國最大嘅清真寺嚟嘅，相當之具有濃郁嘅維吾爾民族風格以及係伊斯蘭宗教嘅色彩嘅。然之後呢，我哋就會去到喀什嘅織人街，喺呢度呢，就匯集咗上百個手工嘅工作坊，亦都係南疆乃至係整個中亞地區精藝手工品嘅集中地嚟嘅。然之後呢，我哋就會去到英吉沙小都村嚟到睇睇呢一啲中國少數民族嘅3大名刀。每把嘅小刀呢，都係具有到非常之高觀賞價值嘅工藝品嚟嘅，就並非一般小刀咁簡單。休息一晚之後，就進入第5天嘅行程。然之後我哋亦都會去到旁邊同樣都係好有特色嘅阿曼尼沙漢陵，再欣賞埋好出名嘅12木卡姆呢一種維吾爾族嘅民間古典音樂。整套音樂連同埋漢陵本身咧，都被列為世界非物質文化遺產以及係國家嘅文物保護單位嚟嘅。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去到當地一個
近乎係唔會有旅行團到嘅地方，就係呢一個沙車嘅蘇碧大巴扎啦。巴扎嘅意思即係市場咁解。喺呢個大巴扎入面，我哋能夠充分咁睇到當地居民嘅生活。喺呢度呢，幾乎係冇任何遊客嘅足跡嘅，就俾大家能夠咧親身咁感受一下當地居民平時所買到食到嘅嘢究竟係啲乜。然之後我哋就會進入到第6天嘅行程，而喺呢個時間，我哋亦都會見到隨住我哋越往南行，南疆特有嘅民族特色色彩咧就會嚟得更加濃厚。第一站嚟到和田，我哋就會嚟到非常之有民族特色嘅屯城民族風情街嘅。呢一度咧其實就係和田嘅老城區。從前嚟講咧，喺未受關注嘅時候係為世人所忽略嘅。其實呢度嘅建築係融合咗好多中亞同埋西亞嘅藝術風格，再加上中原文化，三者之間就會撞擊混合而成南疆最具有特色嘅民族風情地之一嘅。而呢度咧亦都係國家級嘅非物質文化遺產，已經有2000年嘅歷史啦。之後咧，我哋亦都會去到一個同樣係非常之具有南疆特色嘅，去到穿越全世界第2大嘅流動山脈，亦都係我哋全中國最大嘅山脈塔克拉瑪干山脈嘅。從前要穿越塔克拉瑪干山脈幾乎係冇可能嘅任務，但係如今我哋已經建成咗一條，即使連美國都譽為係世界奇蹟，全世界最長貫穿流動山脈嘅超級公路塔克拉瑪干山脈公路就已經建成咗啦。呢條公路亦都曾經獲得健力士世界紀錄，難度係完全超越著名嘅美國1號公路嘅。當呢條山脈公路穿越面積超過33萬平方公里嘅世界第2大流動山脈，進入到呢個山脈中心嘅時候，我哋搭緊車嘅感覺咧，都好似坐緊船一樣，彷彿咧兩旁嘅茫茫沙海就好似大海一樣，嗰種嘅氣勢宏偉係絕非筆墨能夠形容，一樣咁震懾人心嘅。喺我哋穿越咗山脈以後咧，經過1晚嘅休息之後咧，就會進入到第7天，就會去到世界自然遺產溫宿托木爾大峽谷嘅。溫宿托木爾大峽谷係天山美學價值最高嘅紅層峽谷嚟嘅，係具有到中國獨有嘅巨型岩溶蝕地質嘅秘境，以及係罕見嘅遠古古岩鹽嘅地質嘅一個絕景地方嚟嘅，絕對配得上堪稱為新疆依然存活嘅地質演變史嘅博物館，就會活生生喺我哋嘅面前呈現。喺呢度呢，峽谷兩旁相當之高，影相拍片係相當之靚嘅。然之後我哋就會去到位於阿克蘇地區嘅阿拉爾，嚟到副車，當然唔少得就係參觀到神秘嘅蘇巴什古城啦。副車呢笪地方古稱就係龜茲，亦即係為人所熟知唐三藏所經過嘅女兒國。之後我哋就會嚟到庫車王府，據說庫車王府入面呢，依然仲健在一位中國最後嘅末代王妃嘅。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嚟到第8日嘅行程，我哋亦都會去到好出名嘅克孜爾千佛洞，你要睇下呢一個第一批嘅全國重點文物保護單位，嚟到一解佢神秘嘅面紗嘅。之後咧，我哋亦都會去到一個同樣係非常之具有南疆特色嘅一個景點，佢就係約特幹故城啦。和田喺古代嚟講係屬於西域36國嘅于闐古國，咁約特幹古城呢，其實就係于闐古國嘅都城嚟嘅，亦都係唐代安西都護府裏面嘅安西4鎮之一。于闐古國係中國歷史上面最長嘅一個屬國王朝嚟嘅，後尾佢就因為毀於戰火，所以咧我哋喺近年2020年嘅時間啊，就喺此地咧重建咗約特幹古城。重建以後就可以讓到遊客重新體驗到古絲綢之路位於于闐嘅繁華盛世，感受一下呢一個喺沙海已經掩埋咗上千年嘅古于闐文化嘅藝術魅力嘅。當然嚟到呢度呢，亦都要欣賞埋非常之有特色嘅約特幹古城歌舞表演。然之後呢，我哋就會嚟到第9日，就會前往嚟到參觀庫爾勒市附近嘅羅布人村寨。
羅布人村寨係中國西部地域面積最大嘅村莊之一，而且村寨入面呢係相當具有南疆嘅特色㗎。喺呢度我哋可以充分感受到大漠嘅風情，佢嘅壯觀以及壯麗，亦都可以嚟到去騎下駱駝，影多啲相。之後呢，我哋就嚟到第10日嘅行程，嚟到同樣參觀到吐魯番一個相當之出名嘅景點，呢個呢，就係堪兒井啊。堪兒井係始於西漢嘅水利工程，全長真係諗都諗唔到，係長達5000公里。呢個規模已經同我哋所熟知道嘅萬里長城以及係京杭大運河係並稱為中國古代3代工程嘅。佢嘅原理相當之特別，喺呢度呢，我就特登擺咗一幅原理圖俾大家睇下，到時就可以近距離欣賞到古人嘅智慧，即使放到嚟今天都係歎為觀止嘅。之後呢，我哋就會去到吐魯番嘅博物館。喺呢一度呢，除咗有好出名嘅新疆千年古詩之外啊，亦都有一個鎮館之寶，佢就係吐魯番嘅巨犀牛啦。俾翻幅圖大家睇下，吐魯番巨犀牛大概有幾大隻呢？如果我哋所知道嘅非洲大象，應該就係現時嚟講全世界陸上最大型嘅動物。咁睇幅圖都知道啊，吐魯番巨犀牛呢，仲要比我哋所知道嘅非洲大象身形仲要龐大得多嘅。到時我哋就可以近距離咁欣賞到位於吐魯番博物館嘅吐魯番巨犀牛究竟有幾咁大隻啦。之後呢，我哋就會去到吐魯番嘅一個維吾爾家庭裏面進行特色嘅家訪，然之後我哋就會嚟到第11天嘅行程嘅路程入面啊，我哋就可以觀賞得到一望無際嘅達坂城風車電站，佢連綿長達80公里，總共咧就裝有100多台嘅風車，喺茫茫無際嘅戈壁咧係十分之壯觀嘅。然之後我哋就會去到世界文化遺產之一嘅高昌故城。高昌故城係源於西漢年代，喺呢度最出名嘅古仔咧就可以講到係唐代高僧玄奘，亦即係唐三藏，佢都曾經咧喺呢一度同到當時嘅高昌王結義成兄弟嘅。遊覽完充滿震撼感嘅高昌故城之後呢，我哋就會去到另一個吐魯番著名嘅景點火焰山。相信大家都聽過呢笪地方噶啦，冇錯，佢就係《西遊記》創作嘅取景地之一。之後呢，我哋就會嚟到第12日，就會翻到烏魯木齊，然之後呢就會搭飛機就翻香港，完成我哋今次嘅12天新疆南疆之旅噶啦。如果大家對呢個行程係有興趣嘅話，就請即 WhatsApp 過去+85268287447，聯絡潘小姐嚟到去報名查詢價錢以及係其他嘅事宜嘅。再講一次 ，WhatsApp 電話係+85268287447，聯絡呢個 WhatsApp 電話。到時希望見到大家同我格仔玩盡呢12日嘅南疆之旅。咁好啦，今日我哋嘅節目時間就嚟到呢一度。臨結束之前，請大家分享、讚好以及係訂閱我哋新潮文頻道、新潮文2.0頻道。喺訂閱新潮文頻道嘅同時，記得撳埋旁邊嘅嗰個鐘仔，再撳全部，咁就能夠接收晒我哋所有嘅出片資訊，就唔會錯過我哋嘅影片噶啦。喺呢度咧就有勞大家。咁好啦，今日我哋節目時間嚟到呢度，拜拜。